小心啲喎！哇，好有隊形喎，你哋！醒人咧！醒人咧！呢圖筆，再試。第三啊，係啊，第三啊，就係擔大旗啊嘛！第三天氣好啊，精神好啊！邊個擔大旗啊？阿華哥擔大旗啊？唔係，5月12號你擔大旗。5月12號啊？咩料啊？5月喎，我激嗰頭啊！校長，唉，好嘢！你越嚟越醒啊！情有一流啊！好時話啦，今日有少少挑戰性。阿立哥加油啊，立哥！辛苦你啊，小威！唉，有幾辛苦啊！
係啊，好嘢。仲未見到華哥，好刺激啊！呢度呢個燒都冇見過，好似。唔係有招有水嘅，嗰度有招有水。有招你講，冇揀啲嘢，冇揀啲嘢。哇！喜出望外啊！大橙嘅，我又帶佢翻工嘅，係啊，冇乜嘢買，冇嘢買大橙，冇嘢買啊！好嘢。三千得，再年三，有啊，哇！彪哥有得玩嘢啦，彪哥。哇！你真係講呢擺邊度啊喂？係擺邊度？我講俾你聽。喂，好啊，38蚊一磅寫明磅㗎，你有以磅計寫明㗎。西瓜買嚟，西瓜，馬來西亞啲細細個咧，8十蚊一個咧，有細個但係好食。阿炳，而家啲美人果得唔得啊？美人果啊？唔貴啊，賣20幾蚊個咋。好啊。大休園啊，食飽飽啦啊！喺住呢度咧嚇。誒，好嘢，好嘢，好嘢。行啦，快行啦！成日話自己快樂。又收工啦，唔該，收工啦。有冇齊啊？啊，有埋睇。
啊，添咩？嗱，我咩？話你所講嘅嘢咧，真實並無虛言。收工收工，飲茶。收工。收工啦嘛，劉哥。飲茶咯。快收工啦！誒，洗個面先，有先洗呢度，洗個面先。係收工。收工。收工啦！時咗。OK，好，飲茶。茶飲啦！唔行晒冇茶飲，行晒有茶飲。